約翰福音第1章第51節，又說：我實實在在嘅告訴你們，你們將要看見天開了，神嘅使者上去下來，在人子身上。都真係俾神嘅帶領而慢慢一路成長，越嚟越聽神嘅聲音，越嚟越多噶嘛。但我身邊係冇一個咁嘅人。但係如果佢接近有呢種現象嘅話咧，就會得啦。好啦，但係佢點先接近到有呢個現象咧？就係佢嘅喜好同我嘅喜好一樣就得啦。佢好多嘢都似我咪得啦。佢唔似我嘅地方，佢改咗似我咪得啦。其實呢個就係因為神培養咗我擁有嗰種嘅 personality 啊嘛。但我 personality 係會以好多種形式出現嘅，會有我嘅喜好啦，會有我嘅嗜好啦，會有我自己嘅好奇心啦，會有我自己嘅邏輯啦，同埋我嘅 understanding 啦，我嘅 wisdom 啦，係咪？呢啲全部都係組合咗一個成為日華嘅 personality 啊嘛。即係譬如好似舉個例，我同你哋傾偈嘅態度啊，嘅風範啊，嘅形象啊，同你身邊同其他出面嘅人傾係完全唔同噶嘛，係咪？係啊，點解會唔同咧？嗰個咪 personality 咯。所以呢個 personality 任何一個小角你掹到出嚟就得啦，你掹一角出嚟，咁只不過原來其中一個大角咧，就係我中意高達。喺高達裏邊咧，我見到高達，其實我慢慢越嚟越多知道我點解中意高達。因為原來有呢樣嘢，原來呢個 cap 好吸睛啊，呢個哇，即係好吸引你嘅注意力啊咁樣。諸如此類呢一啲咧，我咪會同佢哋分析咯。咁呢一個其實佢哋學識咗同埋滿足咗我中意高達呢一個咧，佢其實佢喺我部分嘅 personality 咧沾到邊啦。譬如好似智恩會問我點解中意隻歌，我會解釋點解我中意隻歌，點解我唔中意隻歌。我覺得呢隻歌呢個音咁上落去咧係好 discourage 嘅咁樣。嗱，咁再一啲人嚟講，你覺得唔中意呢個音啫嘛，關我咩事？但係真係咩？點解我唔中意？因為我 personality 唔中意啊嘛，係咪？就算我解釋唔到，但係嗰個唔係代表咗冇 spiritual 嘅意義喺度噶嘛。咁只因為喺呢啲度會學咯，譬如唱歌嘅唱法啊，填詞填嘅，除咗技巧同埋一啲嘅原則，但係嗰啲原則嗰啲嘅技巧加埋，好似一個 instinct 咁咧，其實嗰個都係一個 personality 嚟嘅。咁譬如好似佢哋就知我中意玩飛機，但係就算玩飛機，我都有好多研究嘅精神嘅喎，係咪？我好中意發明啲新嘢嘅喎。我會不斷 improve 嘅喎，每架飛機都有啲嘢改嘅喎，係咪？嗱，咁呢一啲咪就係咪我 personality 咧？都以另一種形態出現啫嘛。但係如果喺呢一方面服侍我嘅人而欣賞呢種形態，咁佢咪有咗我一個佢哋以前從來冇或者未達標嘅 personality 咯。咁你知唔知道嗰個係咩嚟㗎？其實係一個恩膏器皿嚟嘅。咁咪有恩膏，佢哋咪就係攞到器皿啦，裝到恩膏。首先佢哋為喺自己生命裏邊製造咗呢個 personality， 有咗呢個器皿啦，但係佢 contact 我啊嘛，佢一定會得我獎賞噶嘛，咁所以佢咪有恩膏 fill up 咗佢咯，賜恩惠咯，所以佢點解會咁多靈感？你諗下，我講緊就係，你知唔知賜恩真係要填平嗰一隻歌用幾耐？係1個鐘噶咋，因為神俾個恩賜俾我哋咧，俾一啲嘅信息我哋啊，仲要係個信息我哋配得佢講啊嘛，佢先會俾噶嘛，填歌詞都係噶。即係嗰個人配得佢填，咁神就俾呢個靈感佢啊嘛。譬如智恩嗰隻 I own my life 嗰隻，大家一聽你知係佢配得填噶，係佢嘅，係屬於佢嘅，係咪？後世再講翻呢隻歌都會拎翻，好似大家講大衛詩篇23篇講係屬於大衛嘅，拎翻呢隻歌都覺得好聽，覺得係賜恩嘅，係咪？係啦，因為佢配啊嘛。但係佢點樣喺邊度攞到一個咁樣嘅配得 personality 咧？佢一生都唔會攞到噶。如果佢唔係我個仔。而就算佢係個仔，佢唔研究我嘅喜好，佢都唔配攞到。咁我身邊嘅人哋好多人係唔配擁有呢個恩膏，所以一生都唔得。但係佢哋本身可以拋低一啲嘢去學嘅，去服侍嘅，咁佢哋就係 get 到啦。咁其實呢個就係我所以係在應該講99%嘅獎勵都係嚟自呢個，因為原因就係你從一個神人身上或者一個受膏者身上學到一個你冇嘅 personality。你或者直情冇嗰個性格嘅，或者冇嗰個程度嘅性格，冇咁講究嘅嗰個性格，嗰個喜好冇咁講究，但係你全部轉到係有咁講究，你突然間就發現有恩膏，
喺呢個恩膏當中就會有屬於配得你嘅表達呢個恩膏嘅形式，無論係唱歌、填詞、歌位，或者係講道或者分享咯，或者帶領人做一個管理咯。咁所以變咗我嘅恩膏喺小獅子度咧，佢哋有種唔同嘅形式發展嘅。呢3年裏邊佢設立咗好多嘅管理系統啊，延伸咗點樣將呢樣嘢做得好啊，將高大。咁所以變咗導致人哋嚟諗住學500強嘅方式學佢哋喎，咁係，但係問題講翻轉頭係佢哋愛嚟做嚟，為咗做牧師一個玩具而做出嚟嘅，係咪先？咁點解咧？原因就係話佢哋有恩膏，佢哋有器皿啦，係衍生咗出嚟啦。咁但係就係我一個嘅整全嘅性格，藉着一個碎件，佢發展翻整全出嚟啫。約翰福音第1章第51節，又說：我實實在在嘅告訴你們，你們將要看見天開了，神嘅使者上去下來，在人子身上。於聖所傾愛歌，禱告神送走我憂慮，愁霧散去，降服我心專一，傾聽聖靈，微妙瞬間心即充滿期許。我多麼渴想濾掉人意的過濾，提純內心器具，在愛中自由來感受靈命革新。極陶醉，呢喃密語心聲訴述我心境轉換純正純全，刷新品性心境，情明和應，神能帶我恩光於心裏亮照相輝映，真光滿日明亮似星，心鏡現折射我主品性，情想煉淨器皿。